菊花叉燒腸，佢又係菊花喺裡面㗎。腸啊，係成棵喺入邊啊！係啊，冇錯。好似有啲梅菜喺裡面。梅菜係啊，叉燒。係啊，真係有梅菜啊！嗱，呢個就係梅菜。冇味。其實佢唔係叉燒嚟，佢好似碎牛肉咁樣。即係同埋啲叉燒。碎肉係啊，係碎肉嚟嘅。完全另一樣嘢。係啊，咁係芋頭咯，好靚嘅，係芋頭絲。因為我夾又夾嘅。一人一嚿試啱啦一齊。係。又熱喎，熱辣辣嘅。好脆啊！外脆內軟，係真係好味嘅。我真係唔明，因為我好中意食芋頭啊。好軟熟啊！好多汁啊！好飲，好濃郁嘅汁，跟住個皮上面好似厚咗少少，但係肉汁都好味。係啊，手選腳趾，我覺得比香港嗰啲淺色啲咯，好似有淡味啲啊，係淡味啲。香港餐嘅食得過嘅，但係冇香港冇食。呢個價錢。咖啡韭菜盒子，睇個韭菜先。韭菜係好多嘅，咁有咖啡，應該係應該問下先。好似唔係煎籠就係咖啡，唔係煎籠，我都覺得似煎籠。好似唔知係冇咖啡皮啊，冇乜咖啡味係咩？嘅皮。好啦，試下先。好脆，嗱，好食。韭菜好好味，韭菜就好味，好好味。唔係韭菜都一樣咁好味啊！唔知好軟。係咪好味啊？一咬就有味，會唔會落咗味精？咖啡咧？咖啡樣。佢飲好嗰啲韭菜餃子可能。唔係咯，佢撈味咯。佢撈味啊！咩叫撈味？一撈已經有啲韭菜肉嗰度，同埋一齊撈。仲有啊！試下先。一般咯，好腍。食咁耐先食到味。冇乜麻煩嘅，唔係太甜咯。好腍喎，但係好似同香港爭啲，香港好似爽啲，一劈嘢咁呢個。好多咯。係啊，呢個不過都 OK 嘅，好食。